大家好，又係講呢啲嘅 Miss Liv 啦。我哋今集咧請咗 Joey，佢 Hello，係甜大家好。品師傅嚟嘅，係啦。咁佢喺 Preston Market 咧開咗間鋪，後面嗰間啊。係咁啊，Joey，不如你介紹下你自己啊？點解你會做甜品咧？我都係即係香港人啦。咁點解做甜品就係本身細個嘅時候都係即係中意整嘢食啊、整甜品嘅。咁跟住咧就嚟到澳洲嘅時候，覺得即係嗰個 food scene 都係好 exciting，所以我都喺呢度學做甜品。跟住然後咧就做甜品師傅啦，做咗都有10年㗎啦。咁跟住就eventually 就開咗 Preston Market 呢間鋪頭嘅。咁之前其實大家都應該可能有食過嘅月餅啦，即係COVID 嘅時候2020嗰陣開始就做即係 online 冷雲月餅咁樣。咁係啦，跟住之後年幾前有開咗實體店，咯。就除咗做月餅之外咧，咁都有做翻一啲甜品嘅。係，我見你今次帶咗好多甜品嚟同大家介紹喎。係啊，佢哋有啲咩特色咧？我哋逐樣介紹下啦，不如。可以由即係我哋前名嘅 Strawberry Panna Cotta 開始先啦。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我哋用將一個芒果布丁嘅模變成一個士多啤梨啫喱，下面就係一個 Panna Cotta。咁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咧都係做西式同埋法式出身嘅，雖然我都係香港人。咁我就想將呢一樣嘢咧，加入翻香港嘅元素，同埋加入我哋即係我本身嘅 French pastry 或者 dessert 嘅 skill，去合成咗我嘅 creation 咯。呢個就係上面係一個士多啤梨啫喱啦，咁係用一個用新鮮嘅士多啤梨喺 market 裏面買嘅，咁製成一個咧法文咧叫做 consommé 啦。咁 consommé 咧就係一個如果做 savory 嚟講係一個清湯啊，咁都係用啲骨啊熬嘅清湯。咁如果喺一個甜品嗰個角度嚟講，consommé 咧其實就係一個將即係濃縮咗嗰個士多啤梨嗰個味道嘅清 juice，點解咁樣講啦？係啦，咁不如做一個即係係，我哋睇下先，大家睇下先，有啲小朋友睇下先，想唔想試啊？好想試喎！佢似唔似嗰啲以前懷舊嗰啲茶樓點心嘅芒果布丁啊？係啊，直情係嗰個模嗰啲嘛。係啊，同埋咧，我睇落咧嗰個面咧，好似好滑捋捋咁樣喎，你覺唔覺得啊？係啊，咁另外嘅嘛，少少少令令啦，跟住食落口咧，我估啊嚇，我估應該好滑捋捋嘅，同埋有啲甜絲絲咁樣樣嘅，係啦，即係少少甜唔係太甜咁樣樣，係咪咧？仲有冇啲咩其他味道咧？你估係甜絲絲？咪有酸酸味味啊，可能會有少少酸味味，點解咧？因為有士多啤梨，冇錯，非常之好啊！哇，好想試下嗱，呢個係 signature 嚟㗎嚇，呢個係馳名嘅呢度嘅。好，咁啊過嚟試下啦，要真係。係啦。咁另外咧，我可以講下我哋都真係比較香港特色嘅，就係一個鴛鴦朱古力布丁啦。咁其實裏面咧就係將鴛鴦咧呢一個茶餐廳特色入品咧，就加咗落我哋朱古力布丁裏面嘅。咁鴛鴦大家都知道係咖啡加奶茶啦，即係港式咖啡加港式奶茶。咁就想做咗呢個即係特色嘅甜品出嚟咯，想人哋知道我哋即係有一個咁樣嘅咖啡嘅。仲有一樣嘢就係咧，我覺得阿 Joey 咧，除咗整嗰個鴛鴦啦，嗰個 idea 好好啦，好有創意之外咧，你睇下佢咧似唔似我哋以前咧喺香港用嗰啲，即係去太平餐廳啊食甜品啊，佢哋一定用呢啲咁嘅鐵兜㗎。哇！好，即係直情係帶翻我去嗰陣嗰個年代啊，70年代啲媽就知我講咩啊，小朋友未必知啊，但係真係好有 feel 喎，我覺得係啊，所以好正，快啲過嚟 feel 下先呢個太平餐廳嘅甜品，好中意喎，我覺得喎。咁另外咧，我哋就有一個叫做黑尖啊，布丁啦，Black Sesame 係嘛，Black Sesame 啦，pudding。咁其實雷沙咧，大家可能小朋友都未必呢一代小朋友未必知道雷沙咯。你未必知係啦，雷沙咧其實就源自於上海嘅。咁我哋香港咧都有自己嘅雷沙，就係平時我哋食糖不甩啦。咁我哋咪有嗰啲即係濕濕脆啊，椰絲啊，呢度都有㗎。係啊，呢度都有啲花生椰，跟住有啲椰絲，OK，shredded coconut，有 peanuts，
同埋有 white sesame 㗎。嗱，呢啲就係嗰啲英文啊。同埋有個soybean 哦，OK，仲有黃豆粉，黃豆粉係啊嘅，OK，即係 OK，哇，一樣喎，你睇下，震騰騰嘅喎，又係喎，又係滑捋捋嘅喎，哇，真係好想試啊！快啲過嚟試下啦，真係。係咁，另外嗱呢個咧就係重點講啦，就係少少心啦，其實都有半年嘅歷史啊，半歲嘅，有半歲㗎啦，係有半歲㗎啦已經11月開始做。哦係咁就係一個太極嘅提拉米蘇啦，就係 Tai Chi Tiramisu。咁其實咧就係想玩佢呢個咧，呢個好得意嘅喎，有一個太極咁樣嘅圖案，哦，就有綠茶啦，好中意一啊！個咖啡嘅，咁就係即係兩邊二合一嘅。咁其實個靈感咧，除咗來自嗰太極嗰圖案，即係一黑一白，同埋即係咖啡一個咖啡一個茶之外咧，其實就係靈感來自於我哋細個咧，咪食去糖水鋪咪一個黑芝麻糊同埋杏仁糊嘅師傅通常咧都會整咗個太極出嚟噶嘛。嗰個人咁我哋白啊嘛咁啊，係好有心機整嗰個太極個樣出嚟嘅。呢個咧就真係即係親自嘅經歷啦，實係有呢樣嘢，覺得咦咁都可以放咗落去個 Tiramisu 度。跟住你將佢改一改，跟住就做咗一個係阿 Joey 自己特色嘅甜品咯，非常之得意啊！呢個每一個甜品都有古仔㗎，係啊，係咁跟住係咯做一個就唔關香港事嘅，都可以輕輕講下。士多啤梨抹茶布甸啦，咁係即係將一個比較 popular 嘅有 Strawberry Matcha Latte 咧變咗一個甜品嘅。係，哇又係滑捋捋嘅喎，睇下先，大家一樣都係好 jiggly 嘅，我有好震騰騰啦，我哋叫係嘛？跟住咧又有啲士多啤梨醬上面啊，可以令佢甜啲。哇！阿 Joey 咧仲特登準備咗一個 matcha 叫 matcha 咩位 Strawberry Matcha 係啦，仲要準備咗俾我一路食一路同大家講下，試下先。我真係要嗒真啲啊！未講到嘢，哇，好好味嗰綠茶味，好夠，但係又唔會太甘，因為佢有咗嗰個士多啤梨醬喺上面點綴，所以仲要好滑捋捋啊！你睇下入邊幾靚，大家睇唔睇到？睇唔到，係啊，好難睇。係啊，但佢係好滑嘅，你睇下佢冧咗啦佢。睇翻呢個，係啊，睇翻呢個 sample 先。係啊，好滑捋捋，甜絲絲，係啦，咁啊好食。我未食 lunch 特別食，係啊，我而家呢個當中午食飯。哇！就係呢啲甜品啦，係咪啊？我得㗎啦，係啦。喂，咁我想問下啦，你覺得 Brisbane 即係你係選擇喺呢度搞啊？你哋而家唔係其他地方啊，或者 Queen Victoria Market 啊，或者個 South Melbourne Market 其實咧，你覺得 Brisbane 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咧？嗱，其實咧都即係有時我啱啱開配所或者到而家咧，都好多人問我點解唔去 South Melbourne Market 或者而家去 Victoria Market 或者 City 咧我嘅生意應該都會平啲嘅。咁其實即係首先咧，我本身都係東莞嚟㗎，全世界嘅，住呢度多啲。咁我發覺咧呢度咧嗰啲人嗰 community 咧，佢哋都比較傳統啲啦，同埋佢哋都係即係主要係輕年人啊，同埋主要係咁我覺得如果我將呢一樣嘢，即係我嘅存在譬如有翻香港嘅特色啊，尤其是舊年中秋節我哋都有鋪頭喺度啦，咁我哋都有賣月餅啦。咁我將呢個香港文化同埋人情文化或者一個廣東話嘅帶俾呢度嘅 local 同埋 community，我覺得呢樣嘢都幾有意思嘅嘢。係咯，同埋我覺得有時我哋即係好似有個衝擊喺度咯，即係如果我喺度做一樣嘢，但係俾人哋知道，咦原來呢個都會有人問我點解？即係當然我哋之前都有整芒果，但係佢哋會見到呢個即係就點解唔係飲茶嘅，唔係芒果布甸即係飲酒，即係其實佢哋都可以帶翻佢哋知道，咦其實我哋即係
係飲茶嗰個文化，佢哋都睇得到咯。咪令佢即係諗諗翻起起啊，又有故事講啊，係有故事講，係係啊，但係同一時間有啲新嘢喺入邊喎，即係佢哋有啲中西式嘅成分喺入邊，所以非常有創意啊。譬如好似呢個太極係啦，咪疏咁啦，即係我哋11月嘅時候開始做嘅，跟住中間都停咗，因為夏天。咁呢2、3個禮拜我做翻嘅時候咧，好多人會話好得意啊！話其實呢個佢哋都會問究竟係咩意思咧？嗱，跟住佢哋真係會去問，同埋係話哦陰陽陰陽即係陰陽係會可能識得係陰陽多過其實呢個係太極咯。咁俾佢哋知道其實我哋即係香港嗰個即係有啲文化嘢多過話就咁係一個品店咯。非常之好喎！我想話咧，Joey 咧能夠係佢整嘅甜品入邊講到一啲香港文化嘅故事出嚟，呢個都係一個傳承啊，傳承嘅有少少傳承嘅，傳承舊有嘅香港文化啦，再加上自己一啲即係與時並進嘅一啲創意啊，同埋一啲西式嘅啲其他嘅影響係嘛，擺晒入去。非常之好，多謝多謝，係啊好，今集真係多謝啊 Joey，係啦，多謝晒，好，下次拜拜。拜拜。